大家好啊，係我金爺啊！嗱，6月啊世界盃啦，咁好多人咧都翻上邊睇波嘅，咁啊預咗大出血噶啦，係咪先？咁錢啊，既然要使啊，梗係要揀自己心頭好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得唔得先？呢兩個黃色球衣嘅球員夠唔夠大先？咁啊，大家都知我金爺嘅心頭好啦。咁我個球嗰係圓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圓冇用喎，最緊要點啊？夠大啊嘛，係咪先？夠巨啊嘛，咁我先捨得使錢㗎嘛，明唔明啊？咁好啦，咁啊，你捨得使錢，咁你都要揾個好地方啦。咁啊，今日帶大家嚟桃花島啊！咁啊，大家明㗎啦，係咪先？我睇波唔係用隻眼嘅，應該咁樣講。睇波嘅人咧，唔單止用隻眼嘅。咁當哇入波啊，咁我都有買波㗎嘛，係咪先？中咗嘅時候，哇，梗係揸落去啦，唔使講笑係咪？咁嚟桃花島真係物超所值啊！點解？真係一句説話。夠大，非常大，就係咁簡單啦啊！咁啊嚟到呢度啦，咁其實即係睇波之前啦，或者按摩之前啦，咁啊梗係焗個桑拿先啦，係咪？即係沖個涼，擎缸水，焗個桑拿，然之後再睇下呢度有啲咩服務。你不想消費，就梗係咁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個環境，大家睇片啦，唔使講噶啦。呢度明顯咧就係走呢個中高檔路線嘅，個場咧就唔係十分之大，但係極度方便。咁啊，依度咧就喺向西村地鐵站對面嘅啫。咁你其實問我過關嘅話，其實自己行過嚟都得噶啦。天氣唔係咁熱嘅話咧，都係10零分鐘就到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都可以打的嘅，10蚊雞咯。咁嗰個司機啊，的士司機通常都屌你噶啦，真噶，因為過關行過嚟好鬼近嘅。咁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啦，全新裝修啦，大家睇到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度咧係有得唱 K 啊，好重要啊！唱 K 就梗係唔係自己一條友唱啦，咁好悶噶嘛，係咪先？你有得唱 K 啊，即係梗係有得飲酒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哇，你嚟到呢度未睇波之前，咁啊梗係參觀下個環境，食啲嘢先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呢度嘅餐室嚟嘅，咁你唔好睇個餐室咧，覺得哇，有啲似香港嗰個高級嘅茶餐廳喎。但係其實咧呢個餐室咧係好巧妙嘅，間唔時咧有啲特別嘢睇嘅。啊，冇錯啦，間唔時有啲長腿嘅。咁你踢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梗係要揾啲長腿睇下先得噶嘛，係咪先啊？咁你睇得波睇得圓球多，咁有陣時都會厭噶嘛。咁或者啲皮膚痕咁咪拗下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好似咧呢度啲美容師咁啊，大部分都係美容師嚟嘅。我唔知點解啊，呢個場可能有啲巧妙啊。點解佢哋隻腳咧咁 Q 長？嗱，100% 原裝實拍嘅，冇拉長嘅，亦都拉唔長。就話俾大家聽，呢度啲美容師咧，即係你問我，佢哋真係缺少呢個圓球嘅。但係中意腿控嘅人咧，就確實好啱 feel 啊！例如海爺呢啲啦，咁你問我間唔時都會摸下嘅，唔係講笑嚇。咁但係始終我個人都好專一嘅，始終我都係中意大，就係咁簡單。圓就係咁簡單。哦，我講緊世界盃嗰個波啫 ，OK 啊！大家真係唔好心邪啊。咁好啦，咁啊嚟呢度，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咧就瞓大廳啦，或者攤喺大廳度睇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其實呢度嗰個大廳都好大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咧，即係唔係話自己有錢啊，但係我啊中意喺 VIP 房嘅。咁大家明啦，因為你睇波就用隻眼噶嘛，咁我激情起上嚟嘅時候用埋隻手噶嘛，咁我亦都會間唔時用埋隻腳噶喎。不過可能係俾人用都唔定。咁總之咧，我作為一個咧世界盃忠實嘅觀眾咧，咁我係一定係盡心盡力咧就玩波嘅，係咪先？咁嗱嚟呢度就啱啦。咁嗱，如果你話係
已經沖乾淨涼，擎乾完水，咁先按個摩先，咁大家睇下啲房間 O 唔 OK 啦。咁呢度有幾種房嘅，咁類似咧其實就係榻榻米形式啦，日本嗰一種啦，日式咁樣啦嚇，咁但係亦都有呢啲咧類似中泰式嘅，咁我就自己中意咧日式嗰種噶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唔會聲啊嘛，我之前都講過啦。咁尤其是咧，即係有陣時動作太大嘅時候，即係我講緊踢波啊。咁如果你個床上面踢波嘅話咧，聲就唔好啦，係咪先？而且有啲球員咧，即係大家可以睇到啊。嗱，呢個係4條衫啊。我今日有2個 number 要講一講。第一個係4個8，第二個係4個3啊，真嘅啊。呢個4個8啊，咁大家都睇到啊。即係嗱，呢啲唔記得咗啦。呢啲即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唔算係咁大嘅足球咧。我係即係唔失憶啊，即係唔記得㗎。你明唔明啊？要有翻咁上下咧，嗰一種咧就係大小咧，我先會記得佢哋嗰個 number 嘅。咁當然啦，咁即係去完呢個揼骨之後啦，咁我一定唱 K 嘅。咁我極其期望啦，有人陪我啦。咁尤其啲靚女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一個人咧。踢完波嘅時候咧，玩完巨波咧，咁可能有少少空虛嘅，咁揾翻幾條靚女咧，又唱下歌咧，咁或者喺 K 房裏邊一齊睇世界盃都得嘅，猜下妹咯，飲下酒咯，都冇問題嘅。咁桃花島都有 K 房，唔使講，大又有，細又有啊。咁我自己嚟到就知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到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自己身邊啲 friend 有幾條靚女咁樣都冇問題嘅。咁最好就好似而家咁啦，係咪？即係都有翻呢個2號啊，或者4號足球嘅大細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好記得啦，以前喺呢個一路向西嗰段日子啦，即係東莞嗰段時間啦嚇。咁即係當時喺卡拉 OK 過嘅日子啦，呢個係回憶殺嚟嘅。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嚇，大家咧即係如果想知多啲咧，唔使講入群組啦。咁記住，即係如果踢完波或者出完火，運動員梗係攰啦，係咪？嗱，桃花島呢度啲宵夜咧，同埋呢度啲晚餐咧，好豐富嘅，有大蝦食嘅，有海鮮嘅，咁即係間唔時有啲牛肉牛扒羊架乜柒都有嘅。咁你哋可以咧食埋先走啦，咁又或者嚟到食完先至咧去虛耗啦，明唔明啊？咁睇波之前最好食飽少少啦，因為我唔知咧你哋咧係咪睇波咁簡單。就好似我咁樣咧，會即係落埋場一份噶嘛，即係人哋用腳踢嘅，我用手揸咁解嘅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啦嚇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